家點樣睇呢個即係兩個之間對戀愛同婚姻嘅睇法咧？其實咧，即係兩種態度咧，一定冇話邊種係啱，邊種係錯噶啦，純粹係即係講緊一個三角論裏邊嘅唔同嘢啦。咁我而言咧，其實自然話即係一次戀愛好浪漫咧，其實係講緊嗰個即係三角論嗰個激情同埋親密啦，咁就冇咗承諾啦。咁我會諗，其實戀愛係為咗咩咧？拍拖為咗咩咧？咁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情感上嘅連結。咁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啊？有咩可以即係相依為伴？有咩發生都可以同大家講，即係可以同對方講啦，唔係孤單一人咁樣啦。咁既然其實本身嘅親密已經係 fulfill 咗呢樣嘢，咁其實需唔需要一個承諾去綁住大家咧？即係承諾又算唔算綁住大家？我覺得係即係主要睇你拍拖係 for 啲咩咯。即係如果你想有個人陪嘅話，咁其實你唔一定承諾喎，只要係大家都 fulfill 到嗰個目的咁就 OK。係啦，即係大家又點樣睇？其實應唔應該拍拖係用結婚為目標咧？會唔會一開始就咁樣諗咧？咁我覺得你頭先咁樣講就真係將結婚等同於承諾。咁但係喺我眼中咧，其實結婚或者承諾唔一定要結婚，你兩個人其實都可以對對方有個承諾噶嘛。你可以應承對方，我會同你一齊一世，或者從一而終咁，或者係我唔會喺呢一段關係裏邊揾第二個啊。咁其實呢啲都係承諾嚟噶嘛。咁但係我哋冇簽字結婚嘅啫喎，即係簽字結婚呢個儀式係唔係真係咁重要咧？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咯。但係承諾係需要嘅咯，兩個人拍拖嘅話，我就覺得結婚呢樣嘢嚟講咧，即係首先功利啲咁講，佢有一個好強烈嘅社會功能性作用，就包括你啲報稅啊，或者係即係其實譬如同性婚姻呢件事，點解一啲同性戀或者咩佢哋會爭取呢樣嘢？即係好明顯呢樣嘢係佢有佢嘅好處，先至需要咁大力去爭取，而佢係即係比起承諾，佢有一啲實際嘅好處，先至會有一啲性小眾嘅團體要去爭取呢樣嘢。咁包括係可能佢哋講緊一啲你簽字做手術啊，或者一啲其他嘅伴侶權利咁樣樣。咁所以首先結婚嚟講，功利啲咁講，佢真係有一個不可取代嘅地位，係因為佢屬於政府承認嘅一個結構嘅一個結合嚟。咁呢個係 more than 就咁承諾。咁但係我哋唔好咁，即係我覺得就算唔係咁所謂叫做功利去睇結婚，我個人嚟講嘅話，我都覺得佢有佢嘅意義喺度嘅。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都好個人嘅，即係如果要去講，我就會覺得比較似係有啲人，即係我個人嚟講啦，我就會係譬如拍拖一定要明確講明有一個男女朋友關係咁樣樣，即係會有一個 verbal 嘅 confirmation。咁我覺得結婚其實都係一個類似嘅儀式感嘅嘢嚟嘅，即係變咗嗰個承諾係唔係就咁話你應承咗？即係其實應該咁講，結婚佢最簡單嘅 definition 應該就係結婚誓詞入面佢提到會係一生一世啦，無論順境逆境啦、貧窮健康或者疾病，都會係一齊咁樣樣。咁呢一個承諾本身係同結婚嗰個意義係掛鈎嘅。咁佢唔係一個，即係你當然可以單獨對你嘅伴侶或者對象去許下呢個承諾啦。咁但係佢嗰個完整性或者佢喺成個社會結構上面嚟講所 imply 嘅一個規限都係會有一個唔同嘅感覺。咁好大程度上，我覺得結婚撇除一啲功利因素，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儀式感重嘅行為嚟嘅。如果你問我嘅話，即係首先講即係戀愛觀啦，咁或者係即係拍拖咁之後再下一個 step 就應唔應該結婚？咁我結婚咁我揀定同一個喎咁即係許下啲嘅承諾啦，所謂嘅一生一世之類啦。我會覺得你點樣睇你自己嘅 life project 係點？即係對於我嚟講，人生其實可能係一個故事嚟，甚至乎一個劇本嚟。你係一個編劇咯。咁你對於你嚟講，戀愛係需要你希望你呢個劇本係充滿激情嘅，係充滿好多唔同嘅人走上嚟嘅舞台。你希望同好多人交唔同嘅對手戲。你希望自己有咁嘅人生嘅，其實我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即係我係完全尊重。但係前提係，如果你要去開展一段關係，你想要用戀愛去做一樣嘢嘅時候，我覺得戀愛係唔係一個單向嘅嘢嚟嘅，即係我中意一個人可以。但係如果我同你談戀愛咧，呢個係一個雙方嘅一個都同意嘅一樣嘢嚟嘅，係本身呢樣嘢就已經有一個契約嘅元素喺入邊㗎啦。咁變相就係你問我，其實係同一個人創造同維繫嘅一個情感咯。咁變相你要唔要再行落去再結婚？咁既然我要同你去談戀愛，我要同嗰個對象談戀愛嘅時候，係要雙方都有呢個同意，所以先至可以行到落去咯。我覺得其實係咯，結婚主要都係俾個名分，或者係俾一個大家都承認嘅承諾俾所有人，好似係一場即係結婚應該要擺酒擺婚禮咁樣，其實都係一場 show 同人講啊，呢個人係同我一生一世啦咁樣。但係即係我會有時喺度諗，
當如果結婚呢樣嘢從來都冇發明，咁即係大家用咩方法去證明呢個承諾咧？即係會唔會都係自己會私下簽字啊，私下會承認大家咁樣，咁嗰個公信力會唔會冇咁大咧？咁樣咯，係啦。咁我覺得如果喺呢個世界上從來都冇結婚呢樣嘢，我點樣去證明呢個承諾咧？咁其實唔需要特別證明嘅喎，唔需要特別大家講話啊，我承諾會愛你一生一世啊咁樣。其實只要每日即係喺日常生活中好多點點滴滴，大家都 show 到係一個愛一份信任咁樣，其實已經係足夠去抵消咗結婚嗰種係承諾咯。因為大家都，我覺得最緊要即係大家信任大家嘅時候，大家都相信係唯一嘅另一半嘅時候，其實呢個承諾係喺其他地方已經兌現到出嚟咯。係啦，所以我都幾 buy Charlie 話呢係功能性嘅啫，功能性大於係唔係愛咯。嚟講咯，我覺得將結婚同愛掛鈎咧係一個比較非常之近代嘅一個做法。咁因為頭先講到咧，譬如如果希望講到話，如果冇結婚呢樣嘢，冇呢個詞語或者冇呢個制度嘅話，咁會點？咁但係其實某程度上佢屬於人類發展進程入面必然嘅一個部分，因為其實喺我嘅理解入面啦，婚姻制度係早過自由戀愛出現嘅。我嘅觀念入面，即係我相信即係人類喺好多年前已經有盲婚啞嫁，咁但係自由戀愛係一啲比較近代嘅嘢。咁所以其實反而你話愛唔愛一個人係咪真係咁愛，或者係咪一夫一妻，係咪真係從一而終，呢啲係好近代嘅嘢嚟嘅。結婚比較上係真係一啲契約性或者一啲利益輸送嘅嘢。即係覺得即係只要你有信任嘅話，其實你唔需要特別簽字，好似你啲家產咁樣，你臨終前要分咩家產，要講到明咁樣。其實結婚好似都係講到明，你唔可以有其他人，可以即係離婚會有好多手續咁樣。會唔會反而結婚係俾人覺得好似係即係為咗你覺得唔信嗰個人，或者係你驚嗰個人會好易離開你，所以你會想簽佢字，同佢簽字咁樣。即係有啲女仔可能會好擔心另一半會離開佢，咁所以想盡快同佢定咗落嚟啊，就結婚啊生仔嗰啲。即係甚至係咯，有啲人係好想生仔，就係覺得因為生咗仔之後，佢嘅丈夫就會對呢個家庭盡多嘅責任喎。但係嚟到而家呢個階段，你結咗婚都可以離婚，即係有咗小朋友一樣可以離婚。即係如果啱啱咁樣聽落去咁功能性咁樣去界定婚姻嘅話，我哋可以想象一個可能世界就係咁。如果冇咗結婚，咁嗰兩個人又一路落去咁，我撇除開一啲社會性，譬如一啲稅制啊，或者一啲福利上面嘅保障啊之類先啦。咁嗰兩個人一路落去，咁會點咧？咁其實咪一路落去咯。即係我覺得冇特別，只要佢哋一日分開嘅話，結唔結婚對於佢哋嚟講，可能佢哋會用第二樣嘢去代替佢一齊嘅週年啦。咁只不過即係佢哋所謂嘅銀婚，其實只不過係可能係拍拖或者相識嘅25定30個唔記得咗，sorry，即係可能係一個時間性嘅代表啦。咁你話咁結咗婚喎，咪其實係兩個人都可以話係呢段關係一齊有少少類似係打怪症咧，我哋已經進咗級啦，我哋已經即係叫做升華咗去另一個層次。咁你話佢哋嘅相處會唔會有改變咧？作為曾經叫同另一半同居過啦，咁一定初係會有改變嘅，因為身份上面有改變啊嘛，對自我嗰個嘅身份認同都有改變啊嘛。咁但係到最後會唔會話因為我結咗婚所以我離開唔到你，或者因為我結咗婚所以我就安定啲咧？咁我覺得愛情係單靠一個身份或者一段社會責任或者一啲法律嘅效力去約束咯。呢樣嘢係本身係燒得就係燒得嘅，即係佢係好蠻不講理同好自私嘅，即係喺我嘅角度嚟講，係咯。所以其實我同意呢個講法嘅。咁所以其實咧，我一路都有個觀念咧，就係其實大家係搞錯咗啲嘢，先至會將愛情同埋婚姻擺埋一齊嚟講。即係喺我嘅概念入面，佢哋其實係兩條路嚟嘅。咁所以當你要求一段婚姻關係入面一定要有愛嘅話咧，其實佢係將一段婚姻關係個難度提高咗好多。因為婚姻喺我嘅理解入面，佢最基本包含嘅其實就係一生一世。好似頭先我講到就係，譬如你有個人你男仔女仔咁樣樣，你就係驚對方離開你，所以你就想結婚綁住佢。其實你呢一句 statement 入面，你從來都冇提及過話你想繼續愛呢個人，或者你想嗰個人繼續愛你。你係講緊你驚佢走啊嘛，你想同佢一生，你想有個人一生一世喺隔離，即係嗰個係一個追求時間上嘅陪伴，或者一個時間上一齊行完成個人生嘅一個追求。但係愛情係一個情緒或者 chemical 又好咩都好啦，其實愛情呢樣嘢本身從定義上嚟講，佢就從來都唔包一生一世，或者佢直頭冇一個保鮮，即係冇一個保證嘅period 佢會 last 幾耐，或者佢呢樣嘢可以持續幾耐。你嗰個愛情嗰個感覺係點解？因為愛情係衝動係盲目或者咩？其實大家喺或者現代去描述愛情嘅時候，通常都係會用一啲比較passionate 一啲比較激情嘅字眼去描述，但係佢唔。呢啲字眼啱啱就係同婚姻要求嘅一啲持久啊、長久啊、一啲穩定係啱啱相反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喺一段婚姻入面追求愛情係可以嘅，但係佢愛情本身並不包含喺婚姻入面。但係佢對愛情，即係話如果你可以喺維持到愛嘅情況下，再加上一生一世
呢一個條件嘅話，咁我覺得亦都理所當然係對愛情嘅一個升華嚟嘅，因為愛情本身就係唔包一生一世嘅。結婚係我拍拖或者我戀愛嘅其中一個選擇，即係我一路行落去，我可以選擇結婚，或者我可以選擇唔結婚，可以選擇我繼續同呢人一齊，可以選擇唔同佢一齊，我同第二個一齊。咁結婚係只純粹其中一個選項啫。咁但係點解會有呢個選項？就係因為你哋之間有愛情㗎嘛，咁所以先會去到結婚呢個選項。當然你有愛情你可以唔結婚嘅。咁我覺得如果冇愛你結婚，即係如果你頭先話係功能性，咁當然啦。咁但係係唔係應該都本身兩個人係要中意對方，或者愛對方，呢一個係一個戀愛關係，先會再進一步去到結婚做呢一個結婚嘅選擇咧？我會咁比喻咯，就係如果 end up 我哋最後都係要揀一間餐廳食飯嘅，咁一段冇愛嘅婚姻就係求其填得飽肚嘅餐廳。而如果一個理想嘅婚姻，我會希望係有愛情喺入面，而佢的確唔係即係必要嘅元素嚟嘅，即係對於一段婚姻嚟講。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點解話喂，你好似將結咗婚同埋愛情咁割裂嘅？即係點解一定要分開嚟講啦？結咗婚我即係兩公婆唔可以有愛情嘅咩？咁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對住呢條友我真係冇新鮮感，我對咗佢30幾年喎，大佬。咁點樣有新鮮感啊？即係而家個其中一個主要而家話我可以揀即係10幾條女或者十幾個男人喎，出邊我任揀喎，即係只要我一日名花有主，個世界就係我噶咯喎。咁唔係你名花有主，世界都可以係你嘅。都係嘅。咁即係喺我嘅戀愛觀入邊，我係覺得拍咗拖就應該係要望向我選擇嗰個人或者選擇我個人。Anyway， 咁即係點解即係而家其實係講緊一個選擇權嘅問題，我會覺得係即係我係咪只要一開始選擇咗個婚姻或者選擇咗一個人，戀愛就必然係會慢慢行去一個凋亡或者行去一個慢慢越來越消失嘅一樣嘢咧？咁我會有少少類比，就係其實戀愛而家嚟到即係21世紀，我會覺得有少少似宗教，就係有少少狂熱咯。係你未去接觸嗰陣時，你會好興奮啊！當一啲人接觸咗嘅時候，就可能會係退卻啦。咁有啲人會推廣教你點可以拍拖，你一定要拍拖啊咁。咁同埋係對於某啲人嚟講係一種救贖嚟嘅，即係佢會我唔拍拖咁我一路單身點？即係到你再去問嗰啲人點解你想拍拖？咁因為想有人愛咯，想有人識咯。咁去到而家個階段就係我哋開始太過忽略於自身，我哋想俾人救啦，我哋渴望一段關係去挽救啦。咁但係其實戀愛係一齊去經營一段關係，唔係你去做咗幾多嘢，或者唔係享受對方做幾多嘢。咁所以我唔覺得即係話我結咗婚啦，其實大家都只不過係由情侶關係變咗夫妻嘅關係，我哋要經營嘅我哋嘅人生，屬於我哋嘅旅程，屬於我哋嘅嗰個嘅故事，嗰個嘅劇本，其實一樣都係會咁樣寫落去咯。而如果有一方唔願寫嘅，咁 whatever 你哋係咩關係都好，咁呢個故事係只能夠注定係爛尾咯。我喺度諗，即係其實邊個話愛情一定要一生一世？點解拍拖？點解要有伴侶？點解要咁強調專一呢樣嘢咧？會唔會即係極端少少？但會唔會係違反咗人？可能基本上人就係中意新鮮感，就係中意嘗試新嘅嘢啊，揾唔同嘅人，接觸唔同嘅人啊，咁樣即係每個人都會怕悶噶嘛。咁其實你拍拖好多時，點解啲人話分手？話唔夾啊，話冇 feel 咁樣，有好多 N 咁多種原因。但係 end up 其實你結咗婚，你都可以因為唔夾啊，要分手啊咁樣。咁即係到底邊個定義拍拖一定要專一嘅咧？咁即係咪就係想區分呢個嘅朋友同埋男女朋友？咁點解朋友又冇話專一，拍拖一定要專一咧？其實你即係好多人你問佢點解想拍拖，都話想有人陪，有人錫，即係好似頭先阿楊咁樣講，係咯，就有人錫我咁樣咯。咁其實你只要你中意嗰個人，大家個目標一致，都係大家錫大家，其實咁咪得咯。咁咪唔需要承諾咯，因為你即係睇下你嘅目的，你係想有人錫嘅話，咁你就算你冇 feel，大家分咗手，咁你下一個你都會有人錫噶。咁其實你個承諾仲係咪咁需要咧？所以其實頭先話即係結婚同埋拍拖，即係點解結婚係拍拖嘅墳墓，即係係咯？點解呢個係婚姻？點解婚姻係一個墳墓咁樣咧？咁可能就係因為好似其實就係根本你拍拖同埋結婚個目的係唔同。你結婚係想穩定，但係你拍拖係想不斷有一個即係情感上嘅依伴咁樣，即係咯。或者咁講，不如即係我覺得頭先你講嗰堆問題或者咩咧，都係即係咪需要一生一世，或者係咪要成為一個伴侶，其實都每個人有唔同嘅答案嘅。咁但係我反而想知道大家係咁喺就住呢個前提啦，咁大家理想中嘅一個戀愛關係啦，咁先唔講婚姻住，一個理想嘅戀愛關係，咁係咪你就想有一個即係開放性嘅關係 open relationship， 或者一個唔係 monogamy 嘅係一個多向嘅關係，定係即係大家對於理想嘅戀愛關係係嗰個定義係點樣樣先？我想回應翻啱啱 Emo 啱啱佢咪問咧，即係點解要有個承諾，或者點解要
係雙向，然後係我只係屬於你，你都只係屬於我咧。咁我諗呢個係關身份認同問題咯。因為我同你拍拖嘅時候，我唔係再屬於我咯，我係呢段關係嘅一個合夥人，或者甚至乎我係呢段關係我多一個身份啊。即係嗰一刻我就係佢嘅男朋友咯。咁呢個係你嘅自我認同嚟噶嘛？而同時對方都會多咗一個。由我依家我有男朋友啦，或者我有女朋友啦，咁於是乎我多咗一份責任啦，我於是乎亦都會多咗一份期待喎。咁而呢份期待如果落空嘅時候，咁我唔會希望專屬於我嘅嘢，因為理論上佢係我女朋友，而家呢個社會，咁當然啦，可能喺其他嘅時空嘅社會，譬如希臘啦，或者以前中國啦，對於男女嘅關係係唔同咁嘅睇法嘅時候就唔同啦。咁但係嚟到而家現代，我會期望我呢個身份嘅時候，我應該係會得到啲乜嘢，而我要付出啲乜嘢噶嘛，而呢個就係嗰個單向嘅嗰個意義嘅重點咯，就係我同咗你一齊，我係期望你應該係會望住我嘅，我係期望你應該係會對我有一個承諾嘅，我係期望你應該唔會背叛我嘅，喺我需要你嘅時候你會出現嘅，喺我即係情緒化嘅時候你係可以同我分擔，而你有咩事嘅情況我都會去幫你啦，我都會為你去付出啦。咁我最初同你一齊嘅時候，我哋應該係互相了解咗我哋嘅人生觀係點樣噶嘛。咁而家如果當對方去出呢段關係，或者甚至乎係佢否定呢段關係嘅時候，佢其實間接係否定緊你嘅一啲嘅人生觀啦，即係會覺得你呢套唔啱我，我覺得你呢套係完全唔 work 咯。咁變相其實佢係否定緊你嘅個人價值咯。咁所以點解會而家即係而家嚟到今時今日，愛情點解會係希望係只係單獨咁樣由對方係專一咁樣對住啊，或者唔希望開放啊？就係我唔係淨係獲得到一段關係咯，同時我喺呢段愛情度，其實我係揾翻自己係點樣。我想講，你講嗰啲咧，我係認同嘅，我都覺得係合理嘅。但係當你話我唔再係我呢一樣嘢，我又覺得好 toxic 喎。點解兩個人拍拖就會變咗我唔再係我，而對方唔再係佢自己咁樣？好奇怪，我覺得呢一個諗法。咁但係即係我回應翻 Charlie 問嗰個問題係話即係其實我哋本身自己覺得理想個關係係點樣啦？其實同阿楊講嘅有啲類似，可能係一個。即係我同一個男仔一齊，我會覺得大家係應該向住對方嘅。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仲仍然係兩個個體。我哋會有自己嘅生活，會有自己要做嘅嘢，會有自己嘅追求。咁只不過係大家相處嘅時候，可能會多啲親密啊，或者係大家會陪伴多啲啊咁樣。但係即係我阿楊講嗰個，佢頭先所講可能係佢嘅理想，但係我會覺得好大壓力嘅呢一種關係。係啊，即係你哋都講下。我係諗頭先阿楊講話，即係拍拖前或者結婚前考慮啲咩咧？即係會諗咁，其實而家啲交友 app 可能所有嘢都 mention 晒話，你嘅價值觀、人生觀，你所有即係你啲職業啊、學歷啊咁樣，blah blah 咁樣啦。即係大家會 prefer 未一齊之前已經清楚晒對方嘅嘢啊，即係覺得係真係 perfect match 先一齊啊，好似 interview 個 HR 睇 CV 咁樣，但係即係一路拍一路了解，然之後即係一路磨合咁樣咧，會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啊，最理想咁當然係未拍拖之前已經了解晒 OK 一齊先拍啦。但係我覺得冇話講到咁理想咯，即係愛情就係唔理性嘅嘛。好多時你諗嗰啲嘢，到頭來你同嗰個人一齊可能完全相反嘅嘛。即係應唔應該揾咁多嘢嚟框死自己咧？咁與此同時，其實結婚都係一樣啦。應唔應該即係應唔應該睇到咁長遠，睇到話啊大家都結婚啦咁先一齊咧？所以我覺得所有嘢其實係好慢慢嚟嘅咯，係真係一路拍一路了解。咁如果有啲人因為了解而分開，咁咪分咯。因為你有時啲嘢就係試下先會試到出嚟嘅。頭先啱啱話好 toxic，我覺得正正都係愛情嘅一環咯。即係愛情呢樣嘢係大家會講有幾好，好似話好互相扶持啊，好一齊共同目標努力，好溝通到。但係其實愛情係會令到我哋變到好扭曲咯，甚至乎好有毒咯。即係會變到我哋真係唔係自己喎。你有幾好會見到呷醋嘅自己咁。失戀嗰陣時喊到即係呼天搶地，我諗你唔中六合彩都冇試過咁啦。即係你係真係唔會變成自己咯，因為愛情嗰個嘅魔力，甚至乎你去見到宗教嗰啲，即係去禮拜，你都會見到做乜事我個朋友咁樣咁嘅。所以我覺得愛情成為宗教嘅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愛情係真係會令到人係好扭曲㗎。但我覺得正正因為佢有咁強大嘅一個美好嘅地方，佢同時佢陰暗嘅地方都好，即係好出嗰個太陽嗰個即係有幾乾就有幾強嘅影子咯。咁所以係噶，愛情係好 positive 噶，我係認同噶。我係好唔同意大家頭先嗰輪嘅發言添，點算咧？唔緊要，你講咯，
你可以照講。唔係，我覺得即係我個人戀愛腦啲，即係我覺得愛情係一件美好嘅事情嚟嘅。咁當然佢係一個好有好 powerful 嘅嘢，佢好影響一個人嘅情緒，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好強大嘅力量。但係嗰樣嘢，我點樣可以回應到頭先大家講嘅嘢咧？都係組織下先。即係首先我逐樣嚟啦。頭先講到話愛情本質係好 toxic 或者好扭曲呢樣嘢，即係我會認同佢係對一個人嘅影響又好大啦。即係佢無論一個人係為咗迎合其他人或者即係佢愛情係俾到一個好大嘅推動力一個人嘅。咁但係嗰個推動力點樣用、點樣發生，對嗰個人有咩影響？其實呢個唔係愛情嘅問題，即係我唔同意愛情係好 toxic，因為佢點樣影響嗰個人，呢個唔係愛情本身嘅問題，愛情只係俾個推動力你。嗰個人因為愛情而扭曲，呢個本身就係個人自己嘅想法有問題，我會覺得。咁或者要講就係，即係愛情係唔理性嘅，我同意。但係佢唔理性嗰部分係因為佢有一個冇辦法解釋嘅一個好對人有一個好強大嘅影響力，而呢個影響力係冇辦法解釋嘅。呢個愛情一定係伴侶關係，甚至乎母愛或者咩，即係人嘅情緒對人嘅影響力係非常之大嘅，即係都係嗰啲老掉牙嘅咩媽媽抬起架車嘅故仔，呢個都係愛嘅力量，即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嚟嘅。但係愛呢個係愛唔理性，你計算唔到嘅嘢。但係你話我覺得大家去中意一個人或者發現自己中意一個人嘅時候，某種程度上你有冇辦法？即係你話可能你會 list out 咗有啲嘢，但係發現嗰個人係完全唔中呢啲 criteria，但係你都俾佢 attract 到嘅。然之後你個 conclusion 係愛情唔理性，我會 disagree with 個 conclusion。我會覺得點解會有一個愛情係唔理性，你會 work against 你自己個 list 呢一個 conclusion？個問題係在於好多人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即係我純粹咁講唔等於我自己做到晒啲嘢，但係大家對自己唔了解，所以先至會有一個錯覺，覺得愛情係唔理性嘅，因為你唔清楚邊啲 quality 或者邊啲個人嘅乜嘢特質先至係真正吸引你嘅嘢。你自己寫咗一大堆嘢，其實你自己心底裏並唔會受到嗰啲 attribute 去影響。咁所以點解你揀咗個伴侶唔係中咗你嗰啲嘅嘢咯？呢個唔係因為愛情嘅問題，呢個係因為你唔夠了解自己嘅問題。同樣地就係因為你唔夠了解自己，所以或者你唔了解自己嘅時候，當你想愛情你去愛一個人，你想用力去愛嘅時候，你動力會用錯咯。咁所以你會覺得好 toxic 或者咩？即係譬如失戀，頭先你話好大情緒咁，當然呢個係情緒上嘅影響。但係失戀後續嘅行為或者啲人想去箍煲做一啲瘋狂恐怖情人嘅行為，呢啲係嗰個人本身嘅 behaviour pattern。我覺得呢個唔應該賴落去愛情度咯。即係你話愛情其實係一面鏡。係啊，愛情係一件好純粹嘅 amplifier 咯，我會叫佢係一個放大器咯，係一個鏡。佢比鏡更加誇張，因為佢會放大好多嘢。咁但係你覺得放大啲咩咧？有啲咩例子咧？佢會放大咗你嘅情緒咯，你對事情用力嘅程度咯，即係你本身係一個比較依賴嘅人嘅話，其實你即係有好多人譬如依賴咁樣，佢單身都生活到嘅。其實佢唔拍拖嘅時候，佢唔會死嘅，但係當佢拍拖嘅時候，佢依賴嗰個情緒就會放大咗，即係個伴侶陪少佢一日或者唔理佢，或者 even 好多時候佢會有情緒化嘅表現咁樣。但係你諗翻轉頭，其實你單身嘅時候，即係你都會想揾 friend 或者咩，你都有呢個 behaviour pattern。咁但係你嗰樣嘢放大咗咯，或者你會 expectation 都係另一個我想講嘅就係，其實我有少少覺得阿楊頭先講話嗰堆即係你會想對方一生一世有，或者想對方會專一，或者有一啲同等嘅付出對等。其實我覺得喺而家呢個年代係一個好 chaotic 嘅年代，係其實有好多嘢你真係要坐低三口六面講清楚。除咗人生觀、價值觀，即係大家可能會傾下一啲對唔同事情睇法嘅觀念，但係同一時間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就係拍拖會 miss out 咗嘅係一啲你以為大家 understood 咗，但係唔係真係 understood 咗嘅嘢，即係就覺得，譬如你覺得自己做咗呢啲付出之後，對方就要有做翻一啲乜嘢對等行為咁樣樣。我覺得呢樣嘢係其實冇人 guarantee 你一定會有嘅，即係 not to mention 就係有好多譬如love language 嘅 theory 會講到每個人表達愛意嘅方式唔同，即係你可能每年生日啊咩都會買禮物俾對方，但係對方點解唔買禮物俾你？咁係因為大家即係 love language，即係佢 gift 就唔係佢嘅 love language，就係唔係佢表達愛意嘅方式咯。咁佢可能喺其他地方度做咗嘢，可能佢會不斷咁讚你，但係你就係一個唔需要人讚你嘅人，咁所以佢表達愛意嘅方式你收唔到，你表達愛意嘅方式佢冇 replicate 到，即係有好多嘢我覺得唔係咁多話可以就咁 understood 咗，因為我哋處於一個比較非常之複雜嘅年代，我覺得。咁你覺得即係當同一個人開始關係之前，應唔應該做晒好似 interview 咁做晒所有 test 啊？真係了解對方先開始咧？但係即係我感覺做得晒一個好 thorough 嘅 test 嘅。咁所以頭先 back 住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我覺得一個人拍拖第一件事，拍拖之前第一件事就係你要知道自己有幾了解自己。你唔需要做一個好 thorough 嘅 interview，但係你要做一個你要問咗你最重要嘅嘢先。你要知道乜嘢對自己最重要，即係係啦，嗰樣嘢係影響到咁即係好似頭先咁講 practically 你冇辦法一個查晒家底了解晒所有嘢，你永遠都會有新嘢發生，而且人喺每一刻都變緊。咁但係有啲嘢你要有啲嘢如果對你好重要嘅 deal breaker 嘅，一早就應該要知嘅嘢，其實嗰啲嘢你係要 find out 咗先。反而有啲你係可以遷就到啊，或者你係可以接受到嘅嘢，就可以之後再慢慢去互相了解咯。咁我覺得喺其實人際關係或者咩都好啦，一個 flexible 嘅人永遠都係一個比較容易去揾到關係嘅人，係因為佢哋重要嘅嘢比較少，可以改變嘅嘢比較多嘅時候，你咪容易啲揾到關係咯。
Charlie，其實我覺得你嗰個理論咧係好好嘅。但係實際上你同你女朋友1年啦，咁你同呢個女朋友一齊之前，你係點樣同，即係點樣了解佢，點樣去令到你哋一齊？咁同埋呢1年裏邊係咪真係過得好好咧？呢1年我覺得幾好嘅，我覺得先講呢個。但係點樣了解嘅話，可以講少少嘅，即係我同我另一半係 dating app 識嘅，都係即係頭先你講嗰啲例子。咁所以一開始嘅時候，我亦都係覺得你其實冇嘅，當識即係玩 dating app 嗰陣時嘅心態就係當識朋友咁樣。咁然之後，你會遇到一啲比較啱傾嘅人，同埋唔係好啱傾嘅人。咁但係你咪中間會有啲篩選啦。咁當然之後你就會去咁到真係即係喺我認識到我而家另一半之前，我都有 match 過其他唔同嘅人。咁因為各種原因溝通嘅時候，你即係其實好簡單，同識朋友一樣，你總會有啲人 fight 到 fight 唔到嘅。咁然之後喺你可以 fight 到之後，咁我係一個比較偶然嘅機會。總之我同我另一半而家嘅另一半喺開始 match 咗之後，跟住我哋真係一齊之前中間呢段時間，我哋有慢慢 develop 咗一個即係可能每日傾偈、每日去講電話嘅習慣咁樣。咁其實傾偈溝通嗰陣時，你會大概了解到嗰個人嘅。咁有一啲嘢就係你都係靠感覺咯，然之後你會捉一啲你覺得重要嘅嘢，或者係可以放棄嘅嘢咁樣。咁其實我就算喺而家呢關係都好多，即係開頭或者咩嘅時候都有一啲掙扎位，即係譬如可唔可以簡單舉啲例子？就譬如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可能好快 find out 咗，其實因為有啲嘢對我比較重要，譬如證件咁樣。咁我同佢都有出入嘅，但係喺我嘅小心我嘅話題係啊，我冇諗住帶片嘅，但係譬如證件上面有出入嘅話咧，嗰樣嘢我。因為其實呢個都傾得幾唔順利嘅，但係某程度上我自己其實係 grab 到佢啱啱喺我窄界可以接受嗰個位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 assessment，就係我頭先講你有幾了解自己，你對於嗰樣嘢有幾重要。咁其實某程度上嚟講，我嘅即係對事情嘅睇法或者嗰陣時係啦，或者我對事情嘅睇法，即係簡單啲講，我對事情嘅睇法其實喺我亦都未必同我所有朋友都一樣，未必同我所有家人都一樣。咁喺對事情嘅睇法上面，我揾到我即係而家嘅另一半咁樣嗰下，我窄界就係窄到落去一個我已經知道一啲我現有關係上面，我都有識其他人或者我係家人咁樣，都係一啲窄界位。咁但係我都相處到呢啲人嘅時候，我就覺得呢個位係佢過咗一個，雖然嗰人都重要嘅，但係佢過咗個位咁就可以。咁佢唔影響我，即係我唔會喺每一樣嘢都要求我嘅伴侶剔晒成個呢齊100分嘅，或者係即係唔好話100分，唔好用分數去比，但係佢係咪完全 fulfill？其實佢只要搣到嗰條線，咁嗰樣嘢就已經係唔係咁重要，或者嗰樣嘢係會可以之後再去觀察嘅。咁但係你點樣知道啊？你話佢窄界啦，咁其實會唔會係因為你對佢有好感？咁頭先阿楊話其實係 toxic 噶嘛，你戀愛或者愛情就會令你嘅人有變，即係你可能有啲諗法會變咗噶嘛。咁會唔會其實因為你對呢個女仔有好感，而令到你覺得佢呢一個取向或者佢嘅呢一個證件係窄界，純粹係窄界？咁梗係有關係啦，冇關係你會無啦啦，即係千揀萬揀，你點解要揀一個窄界嘅啫？咁但係嗰樣嘢就係你要排 priority 嘛，你要知道乜嘢對自己最重要嘛。即係我覺得一個人對事情嘅睇法重要，但係佢未至於重要到去可能其他一啲，我覺得佢對其他事情嘅睇法嘅時候，我覺得佢對其他事情嘅睇法反而更加影響到一段關係。因為講真，譬如以證件為例嘅話，佢對一段關係影響嘅程度，其實我個人嘅判斷係沒有很大嘅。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幾 often 會一日3餐咁傾，但係我唔係啦。咁所以即係呢樣嘢對於每個人嘅判斷都唔同。你要了解自己對嗰件事情對你嘅生活，對你同人際關係，對同另一半嘅相處有幾大影響？對我冇影響啫，對其他人可能如果唔係我嘅話，有啲人可能就係佢嘅職業係做呢啲，或者佢其他嘢係呢啲嘅話，好大影響嘅。咁佢每日朝見口晚見面都要對住呢樣嘢篤眼篤鼻咁樣，咁就另一件事噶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嘢都係 back to 就係你追求一段關係，首先你唔好追求人哋先，你追求了解自己，你知自己要啲乜嘢，你再去揾嗰樣嘢。咁如果我本身就係知自己需要一定好有毒嘅關係，或者一啲好有，即係譬如而家呢個嘅戀愛嘅氛圍啦，或者而家戀愛嘅一啲觀念啦，就係真係需要係好即係就真係需要係可能係真係要專一啲啦。咁但係唔係我就真係見一個我就中意一個啦。咁你咪揾一段開放式關係咯。咁我中意嗰個人唔想我有開放式關係。咁你係中意開放式關係，你唔係中意？即係我唔係我就係呢一刻我有in this moment 我就係因為咁我而家我係有中意其他女仔，但我就係排個 priority，我就想揀佢咯。咁你咪做一個仆街咯。係啊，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咪就係有少少就係點解唔容許做一個仆街？唔係容許，點解唔容許啫？我覺得係唔容許喎。你問我實好細唔容許喎。我覺得唔係翻仆街啦，而係當你做嘅係。因為如果我清楚我自己係一個仆街嘅，咁我終於我係一個仆街，我誠實面對我一個仆街。但係我覺得去到一個我唔可以話理想啦，甚至乎係一個亦都唔係合乎道德嘅問題啦。
係因為你牽涉過第三者，即係我自己係一個仆街嘅，我係中意貪小便宜啦，我係中意點樣去揾人着數，即係揾人着數都好啦，即係有冇咩例子係屬於可以一個人仆街嘅？咪揾對方都係仆街嘅咯。唔係因為你就唔好揾一個咯，唔係大家揾邊個溫嘅問題受喺屋企，係我覺得係個問題係一生死愛嘅。我覺得係即係當你可以仆街咁，即係冇問題啦。你可以中意一個就中意一個，但係即係前提係，如果嗰個人都係仆街，即係嗰個人都係大家一齊，即係大家一齊係一個意咪得咯。但係如果你一個，係啊，而家個問題就係，係因為個問題就係我同你一開始嗰陣時可以係一齊仆街，但係到最後中間，即係我頭先啱啱講到話，你都話我排咗結，發現其實唔係咁重要。我覺得愛情最有毒亦都最美妙嘅地方就係佢會改變你咯，佢真係會改變你咯。我覺得一個人係你點樣清楚自己都好，到最後你都係會改變你咯。就即係一定會俾對方染上一啲嘅習慣，或者染上一啲顏色，甚至乎一啲價值觀喺自己身上面㗎，唔會完全冇㗎。我同意，但係都唔同意。你會不自覺咁染上一啲習慣，但係我覺得人係冇辦法改變另一個人嘅，即係我唔同意任何人有呢個妄想去改變任何另一個人。咁但係我亦都同意係你自己改變自己咯。係啦，因為你想自己改變自己，你自己改變咗自己咯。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唔能夠即係認同到而家啦嘅我唔能夠認同到開放式關係或者係叫做應該講咯，大家都係就可以咯。而最大個問題，你一路咁樣玩落去就係，如果是但有一方改變到，你好容易會傷害到是但方咯。就算自己都係，即係你總會你有一刻想定落嚟嘅時候，你發現對方唔想定喎。唔係咁，你咪要承受到有呢個風險咯。呢個係承擔風險嘅問題啫嘛。即係你就係會有機會被傷害同受傷。咁呢個係每一段愛情嘅關係都會有嘅嘢。即係揀一個仆街就要承受揀一個仆街嘅風險。係我覺得你係需要負責任㗎嘛。係啱嘅。要翻轉兩個都係好人，即係唔好話好人，即係兩個本身都係looking for long-term relationship 嘅，都可以中間突然之間我其實都唔係好想拍拖啫喎，或者我想追我 SP 嘅喎，咁都得㗎。唔一定係兩個喺度拉上一齊㗎。咁如果你即係兩個人都承認大家 FW 大家 SP 咁樣雙方，即係如果係承諾一齊一生一世會有張結婚會簽字，咁你覺得呢啲短期關係應唔應該都係有張契約咁樣簽住咁等大家知道個界線有個身份，就好似冇咁易會突然間沉船喎，即係沉船又想揾翻人，跟住又話仆街，即係呢個會唔會係俾人話仆街嘅解決方法？我覺得最大呢個係一個解決方法，都唔係一個解決方法。佢冇辦法成為一個解決方法嘅最大問題就係有好多人係從來都唔對自己嘅言行負責任㗎嘛。係啊，即係如果大家真係簽咗一張咁嘅短期租約，然之後肯負責任嘅話，咁冇問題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冇人負責任噶嘛。同埋有一個我頭先阿楊講咗個 point 咧，好想再emphasize 係人係可以自己改變自己呢樣嘢咧。咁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同埋就算呢份同一段即係做人係啦，一段關係入面都係就係你想自己成為一個點樣嘅伴侶呢件事。呢個即係除咗了解之外，第二個問題我會問自己就係你想自己成為一個點樣嘅伴侶，唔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比你想你嘅伴侶係一個點樣嘅人更加重要。即係你，因為你冇辦法改變其他人，你冇辦法要求人哋做啲咩，你只可以要求自己去改變，所以你只能夠要求自己，你要諗自己到底想成為一個點嘅人，然之後希望吸引力法則可以揾到一個啱你嘅人。好理想咯，我覺得你講嗰啲嘢好正路，係可能大部分人都好想做到達到嘅，但係喺呢一個社會上，我反而覺得大部分人都係做唔到嘅。係難㗎，係好難㗎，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唯一我 so far 能夠揾到唯一一個答案咯。係。但係當然，一段關係入面，我覺得揾另一半最大嘅倚仗並唔係吸引力法則，揾另一半嘅最大倚仗係你個人有冇睇人嘅眼光。咁呢個就牽涉到你對個社會有幾了解，同埋你個人嘅觀察力。即係唔係即係唔係話歧視或者偏見，但係有好多嘢都只能夠從自己人生經驗去歸納。即係某啲人特別容易有某啲 behavior， 或者某啲 behavior 嘅人，佢特別容易有某種性格。即係呢個就係點解啲人話好似即係譬如有啲人解釋點解越嚟越去都係 fuck boy，就係因為 fuck boy 溝到女嘅機會比起即係佢哋有情趣嘅機會，或者佢哋擁有啲 skill set 嘅機會，比起一啲可能比較緊直或者一啲比較老實或者專一嘅人，佢哋擁有更多嘅一啲技巧咁樣樣。咁冇嘅呢啲，即係我覺得吸引力法則係幫你，咁但係佢冇辦法幫你排除晒其他，都係要靠你自己個人去睇人嘅嘛。咁但係我覺得吸引力法則，譬如 let's say 你好大程度上係環境影響嘅，即係你個人係一個點樣樣嘅人，即係你係一個會係乜嘢環境去抱，即係譬如你嘅伴侶身邊啲 friend 都出軌嘅，咁以我嘅聽朋友嘅經驗或者咩，咁嗰個人嘅出軌機會率好似係偏高，咁當然呢啲完全冇任何證據啦。咁但係又或者咁，但係當然如果你觀察到你嘅伴侶可能身邊有啲朋友都會出軌或者咩，咁你可以同佢傾噶嘛，你可以睇下佢對事情嘅睇法噶嘛，你可以了解嗰個人嘅價值觀到底接唔接受到呢樣嘢，或者佢哋對呢樣嘢係點睇噶嘛。即係有好多嘢係你只能夠即係你去排除揾一個合適嘅伴侶嘅時候，係真係靠個人觀察力同埋你點樣去理解個社會同埋 interpret 一啲人嘅 behavior 咁樣。即係如果係拍拖想有經驗嘅話，咁應唔應該其實可能細個嗰陣
大家同對方即係大家都發下先，然之後咧咁就有多啲經驗啦，都知道大家係點樣，有好多拍拖經驗啦，咁去到大概定性落嚟先真正揾一個人，即係你點樣睇？可能咁樣其實可能先係嗰個伴，即係先係最佳伴侶咁喎，因為佢細個有晒所有經驗，佢知道點樣去對人，佢點樣去即係拍拖嘅經驗好豐富，即係會唔會 prefer 揾一個咁樣嘅人 instead of 可能一個真係一嚟已經好認定我一定要專一，一定唔可以亂咁開始嘅人。咁點解嗰個人會令你有一定要專一嘅個元素先？係因為佢值得你專一咯，即係你唔係話因為我有呢段關係，所以我要專一咯。你係因為係佢，所以我要專一咯。即係我覺得首先有關係之前，首先係有佢咯，即係有個對象先咯。咁正因為係個對象，我已經覺得喺我嘅可能世界入邊，甚至乎有其他可能世界都好，我都要選擇佢，我都覺得已經係我個最好嘅選擇當下。咁所以我先至考慮專一嘅啫。即係你覺得變專一嘅途徑就係因為你愛個人，而唔係因為你嘅性格本身係好專一嘅，即係會覺得可能個女仔覺得我相信我可以改變佢嘅呢樣嘢就係真嘅，就可能真係因為你愛個人先改變，而唔係你嘅性格本身就係我要專一。咁其實好難，即係咁樣會唔會好危險咯？即係如果你突然間你唔愛個人，或者你突然間因為某啲事，咁你就即係你唔再愛，咁你咪專一咁樣。因為我嘅性格所以專一，即係本身我個應該咁，因為我嘅性格所以專一。即係你話係因為個對象所以我先專一，而唔係我專一所以專一。即係我，但係如果咁講嘅話，我會話喺我同佢相處入邊，我認識到專一嘅珍貴同埋重要性。因為我覺得個問題係應該揀一個本身個性格已經係好專一嘅人啦，定係揀一個我已經話即係我後生嘅時候成日出去蒲嘅，成日溝女，成日周圍識人嘅，但係已經玩夠啦。到而家呢刻，我已經可能想穩定啦，即係唔係，但係佢周圍蒲，佢以往有好多關係，同佢係咪專一係冇關係嘅？我諗我有少少發言權嘅，因為我比較細個嘅時候係真係比較花心少少嘅，係啦。咁我亦都因為有一個女仔，所以我都即係意識到自己係錯啦。因為與其話錯到，不如話意識到唔係適合我啊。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缺愛嘅人嚟嘅，以前咁就發生咗好多嘢啦。咁到最後就覺得我係啱專一多啲嘅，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咁所以你問所以我頭先就係話你係最終都會染上到唔同人嘅顏色上身，到最後我話呢個都係你咯。所以冇話本身你個人個質地，即係因為你有少少問緊一個問題，就係一個人會唔會有本身天生嘅質地係點？我會話會根據唔同嘅情況，有啲質地可能係會頑固啲嘅，有啲質地係會易改啲嘅。但係我唔認同人本身係有本質呢樣嘢咯，人係可塑性㗎有。人係可塑性，但係頭先我哋已經即係頭先我哋嘅説法就係咁，首先要佢自己肯改，佢先有得改嘢。佢肯改係佢肯改，所以先有得肯改。因為段關係重要過自己啊，去到有一個位。但係個決定權唔喺你度啊嘛，喺嗰個人度啊嘛。但係你會帶咗落下一段關係度咯，呢樣嘢。即係我嘅意思係我哋揀伴侶，頭先我哋討論緊揀伴侶啊嘛。咁揀伴侶嘅時候，譬如佢有一個好嗱，我覺得佢有好多段關係，同埋佢有個一腳踏幾船嘅關係，都係兩件事嚟嘅。佢可以好專一咁對待每一段非常之短嘅關係，佢換畫換得好快，個人都可以好專一嘅。佢只係冇一腳踏幾船啊嘛，一腳踏佢換畫換得好快，只係代表佢個人冇辦法維持一段長嘅關係啫。我覺得同佢專唔專一係冇關係嘅。會唔會係同時維持緊幾段關係先叫一腳踏幾船啊？換畫係啦，一腳踏幾船，即係專唔專一就係有冇一腳踏幾船嘅問題。係咯，但係佢一個人有過好多段關係，同佢專唔專一係冇關係。我明啊，呢個我認同你啊，我完全認同。係啦，所以我覺得頭先有啲混亂，即係所以我哋討論緊專唔專一，嗰個人以前細個係咪好玩得，拍過好多拖或者咩？呢個冇直接關係嘅，我覺得，即係除非喺佢好玩得嘅情況入面係包含過一腳踏幾船。好玩得嘅情況，即係我意思就係包含一腳踏幾船咯。但係即係有啲咩因素令你覺得呢個決定你定落嚟咧？如果係咁講，即係問翻我自己會直接迴避咯。如果你問我，如果定係其實你遇到個咩人咧？我講翻我嗰陣時嘅經歷先啦，咁就係我媽嘅，即係冇任何商榷嘅餘地啦，100% 係我媽噶啦。咁就咁我見到佢喊啦，咁我當刻好心痛啦，咁我都出盡呢個9牛2虎之力，想嘗試去安慰佢啦，想嘗試去氹佢啦，咁都冇辦法啦。咁當時我就即係同佢講話，其實你都知道我仲係好愛你㗎咁樣。咁佢就問咗我一個問題，我係到而家我都仲答唔到。咁佢就係話，既然你知你係愛我嘅，咁你亦都知你做緊嘅嘢係傷害我嘅，咁點解你仲要做啊？咁我嗰刻就完全冇辦法去回答佢，即係除咗 sorry 之後，我係發現我係冇辦法再答到任何嘢，係啦。咁呢句說話係改變咗我一生嘅，即係我就知道，如果你係愛一個人嘅時候，有啲嘢你係唔係可唔可以做，亦都唔係做唔做得到，係唔可以做咯，係啊，因為你傷害緊人，而嗰個人係你最唔願意傷害嗰一個，純粹係咁樣。即係當你由一個 fuck boy 變做一個專一嘅人，就係因為你突然間意識到你做呢樣嘢係傷害到人，係傷害緊我愛我。係啊，因為
我以前就係唔太在意他人係嘅感受係點，咁所以我先至既然我有辦法令到對方對我有好感嘅，咁我咪去做咯。咁做得到嘛？咁我嗰陣時做得到就代表可以做咯。咁但係其實個遊戲可以係咁玩，但唔應該係咁玩。即係而家問我嘅答案就係，我想知你佢話你係 fuck boy，你係一腳踏兩船，定係你有個女朋友，但係不斷出去識好多人？咁赤裸嘅去到，好似好對呢一個。唔緊要啦，過咗去啦嘛。有一腳踏過幾船嘅，係幾船啫嘛。總之就唔啱咯，係啊。咁遲先但係呢個係你而家嘅，你覺得唔啱嘅咁當時。唔係當時嘅我咪就係經歷完嗰堆嘢，咁我諗住係氹得翻佢咁。即係氹得翻幾個人嘅。呢個係唔係我係放棄晒所有關係，我就係因為我嗰刻就知道，我要揀定一個啦。咁然後我就即係嘗試去叫做箍煲啦，所謂嘅。突然間會發現要揀定一個咧，因為你要揀，因為你要逼住要揀咯。因為係啊，啱啊，係啊，你逼住要揀咯。即係喺呢個世界上面 total loss，如果到最後你淨係可以同一個人相處嘅時候，我發現係佢咯。即係我會覺得好多時候我聽啲出軌故仔咧，即係我唔知咁樣阿楊同唔同意，但係譬如我平時聽啲出軌故仔，我覺得好多時候個問題係嗰個出軌嘅人佢 either way 冇諗過個後果，或者佢心存僥倖，通常都係呢兩種，即係話佢冇諗過最尾佢要揀，或者佢覺得最尾佢即係佢冇諗過自己會失去啲乜嘢，又或者佢覺得佢有機會失去呢啲嘢，但係呢個機會唔會發生。其實我甚至乎冇咁成熟添，我嗰陣時係絕對冇咁成熟噶，嗰陣時就係純粹你嗰時冇諗過有機會失去咯，即係我嗰陣時係甚至乎我係覺得我自己做得到，唔會一嚟冇諗過失去啦，二嚟係冇諗過被發現。我哋平時幾個你可能冇俾人發現嘅，但係你係即係就係冇諗到咯，冇諗到就係冇諗到㗎。其實應該咁講，其實我係冇預期話有冇諗到咧，我係嗰陣時覺得冇晒咪冇晒咯，係冇尊重過嗰陣時嘅伴侶。比起有冇話發現或者咩係。而家係邊個可以冇咗邊個啫？嗰陣就係咁諗，但係到 end up 件事真係發生嘅時候，結果你真係唔可以啦。係啊，唔係咯，原來唔係咯，原來我好似，所以我係好認同阿 Charlie 頭先有一句就係，其實我係冇認清，我係冇了解過自己，我係不斷咁將其他顏色染上自己身上面，就以為嗰個係自己咯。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冇晒唔可以，你覺得如果覺得你真係覺得可以冇晒咧，其實你係真係有權去玩。咁只不過個問題係你其實唔係。所以回應翻，即係點解而家會有咁多開放式關係或者成就係佢係不停同人相處嘅時候，佢希望照鏡，其實佢好 lost，佢揾唔到自己喺邊。我又唔覺喎，我覺得開放式關係反而係一個出路，就係因為你哋 agree 咗啊嘛，你哋自己 agree 咗嘅時候，你反而係冇咗失去最重要嗰個人。咁但係如果係有欺騙，即係甚至乎你啱啱講嘅係兩方都同意啫，但係而家就係我不停要換話啊嘛。咁嗰個唔係開放式關係啊，我哋講緊你哋個 definition 係 agree 㗎嘛。咁如果唔 agree 嘅情況底下，即係我覺得係啊，即係唔係啊？咁如果我係好快就對一晚，咁然後即係我都係一對一嘅，但係我同你1個月之後，我覺得都係做呢啲啫。係啊，你1對1可以好快咁樣1個月之後，但我覺得1對1咯，即係又翻去啱啱就係話點解會咁着重一生一世？即係最初啱啱想討論嘅就係點解我揾好多個人同我度過呢一生？點解我要同一個人一生一世？我覺得其中有一樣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佢未認清楚佢自己需要啲咩，你先會係故事嘅。我覺得唔係喎，我覺得呢個睇你想要啲乜嘢嘅啫。我覺得一個人係有權佢成世喺度 keep 住換 partner 嘅。即係而我亦都唔覺得呢個人會係有問題，只不過佢嘅愛情觀佢係呢樣嘢比較啱佢啫。或者呢樣嘢令佢開心啊？佢就係好清楚自己就係要呢樣嘢，所以佢但係呢樣嘢令佢開心，咁佢都要揾，佢需要揾啦。其實冇話啱定錯，因為當你開始一段關係嘅時候，對方都會有期盼。咁我同你一齊嗰陣時，唔通你一開始嗰陣時同我講明就係嗱，我同你可能我好短嘅就，我個人就好貪心厭舊啊，你有心理準備啊。係啊，你咪講明咯。你如果係一個咁嘅人，你就講明咯。咁但係所以就唔可以有欺騙嘅情況底下講明咧，就 OK 嘅。咁你都要落搭嘅話，咁你自己抵死啦嘅情況。即係大家簽翻張約咁樣，又翻開始嘅問題。又唔使啊，其實你拍拖之前你會了解對方噶嘛，你會嘗試去知道對方想要啲乜嘢，我自己想要啲咩。當大家想要嗰樣嘢係 match 嘅，咁先會一齊嘅啫嘛。不論你係想要 SP 又好，一個長遠嘅關係又好，咁其實你咪就係拍拖之前了解咗先咯。了解完之後，原來你係想要 SP 嘅，我又係咁啱嘅，咁咪可以一齊咯。咁大家1個月之後，好啦，我哋唔做 SP 啦，我哋完啦。其實你玩交友 app 啲人都會講明噶，我係 casual relationship 嘅。或者我淨係想玩 SP 嘅，好多呢啲嘅喎。咁我覺得就係你 ideally 你唔好呃對方咁，但係即係我哋亦都即係我覺得前提喺我哋討論嘅時候，我哋都 assume 大家啲嘢，即係啲人係會誠實啦。因為如果我哋當你再討論埋啲比較欺騙性嘅個案嘅話，其實就好難有個 conclusion 嘅。都係嘅。首先建基於大家都係真實咁樣去講自己追求嘅嘢嘅。因為我覺得最有毒嘅嗰個地方就係
有幾樣嘢啦，即係一定關係開始咯。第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我可以改變佢啦，最有毒嘅就係、即係我係首先係我已經清楚知道佢係一個貪生厭舊嘅人啦。然後我同佢一齊嘅時候，我期望我可以改變佢啦，或者我覺得我可以改變佢啦。咁呢啲 case 都見唔少啦。第二就係撇除可唔欺騙就係我以為我頂得順，即係最 worst 嘅 case 就係我應該 OK 嘅咁佢係真係咁貪生厭舊噶嘛，咁一齊咗啦，咁結果佢走咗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合理嘅預期發展。然後我發現原來我唔得咯，即係就正如我當初 case 咁樣，我以為我得咯，但係原來其實我唔得咯。都係，我想拉開講少少，但係你第二個點咧，我見到佢即係第二個點，關於覺得自己頂得順咧，我係好常見到會諗到另一個 attribute， 就係有啲人拍拖咧，佢唔分手或者咩嘅原因，或者佢出軌嘅原因就係佢唔想分手，而佢唔想分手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覺得佢揾唔到一個好啲嘅，然之後就會 set 到即係係啦，佢就會覺得我都頂到呢個咁樣樣，然之後我未必揾到個好啲嘅，騎驢揾馬嘅心態又好咩都好，即係嗰樣嘢都係一個，我會覺得係對自己唔夠誠實。即係嗰樣嘢啱你就啱你，唔啱你就唔啱你。有啲人就係唔對自己誠實，所以佢就會呃咗其他人。但係我分咗手就肚餓咯喎，即係我依家都仲有餐飯食。有個係咯，係啊，我依家都仲有餐飯食。我分咗手我就食自己，我自己煮飯㗎咯喎。係你煮嘢食係唔啱我食嘅，但係有人煮咯。咁而家，但我會覺得呢個心態就係你永遠得到你最想要嘅嘢咯。呢個心態就係因為你就係我咪一路中意揾呢個呢個其實我個人嘅愛情觀或者咩，但係我真係覺得呢種心態會令到一個人冇辦法去揾到真係一個啱佢嘅伴侶，因為我覺得好數學咁講就係、是，如果呢個人你而家有一個伴侶，但係呢個伴侶只係得50分，然之後你想揾一個譬如90分、100分嘅伴侶，咁 either way 你分咗手，然之後全力去揾一個100分嘅伴侶，定係你拖住個人50分，然之後想揾100分嘅伴侶，數學上嚟講，你又要花時間去拍拖，又要探，就算你唔想陪佢，佢都會專登走過嚟煩你，因為佢唔知你唔愛佢，咁所以你有一部分本來可以用嚟去揾100分伴侶嘅時間同精力，你都被逼花喺呢個50分身上。咁你揾到100分嘅機會率，我覺得係會下跌得非常之多。我認同噶，但係就係佢唔認清緊自己，先會有咁嘅情況。係啊，所以我覺得真係知自己想要真係好重要。係咧就係，總之所有嘢，凡係拍拖、愛情、結婚咩都好，總之最緊要嘅嘢就係誠信，即係對自己誠實同埋對人哋誠實咯，即係所有嘢嘅基石咯。你覺得係咪啊？我覺得係㗎，係㗎，誠信係大過所有愛嘅，總之你個人要誠信，道德問題就係咁。因為當你呃咗自己嘅時候，你呈現喺佢面前嘅就唔再係自己咯。而你拍拖如果只係想獲得一份愛，你只係嗰個演員得到嗰份愛咯，而唔係你得到嗰份愛咯。喺我哋係未討論過結婚嘅，所以我哋而家圍繞緊戀愛咋。唔係，我有討論過結婚㗎。結婚留翻下集咯，如果想再聽嘅。講完，我哋好快講完結婚咯喎，好似。仲有咩？其實只不過，我覺得結婚係似結婚係一個形式，下一步咯，係一個形式。而拍拖同結婚本身兩樣嘢好似係唔拉家咁樣啦。結婚只不過係一張紙，一個係一個社會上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就係一個社會上俾你嘅一啲權利啊、一啲福利啊咁樣。本身你就算你冇呢啲嘢，你都可以繼續即係都可以繼續一齊。同埋覺得結婚多樣嘢就係即係嗰個道德咯，即係你發個誓咁樣，你俾雷劈嘅喎。如果你發誓又唔做嘅話，即係嗰啲咁，跟住你會俾好多人，即係你係將好多人嘅期望擺咗落去咯。你拍拖你話分手，啲人唔會點樣講你，可能啲姨媽姑姐講一兩句咁樣就算。但係你結咗婚之後，你全世界都覺得你離婚啊，你之後點啊？尤其是當你有仔女之後，就更加係咯，即係我覺得，所以就係結婚就係多咗一個覺得你嘅道德同埋一個責任。同埋，但係我都覺得咧，除咗呢啲社會性嘅嘢啦，同埋一啲比較柴米油鹽嘅嘢啦、同居啦呢啲之外，我有個 observation 係有啲人或者好多人其實對結婚自己係有啲 definition， 但係佢哋從來都唔講出口嘅。即係舉個例咁樣樣，譬如我會聽過有朋友講係佢覺得結婚之前，即係或者結婚之前佢就可以收工同朋友去飲嘢，夜晚去落 club 或者咩咁樣樣拍拖，咁佢都會同另一半報備啊，會同另一半講嘅。咁但係佢就覺得呢啲行為結咗婚之後佢就唔會做嘅，即係大家會有一啲好 implicit、好 imply 嘅一啲 obligation，覺得呢啲角色有乜嘢要做，但係大家又好似從來都唔傾嘅。即係好搞，即係係咯，普通就係你落個巴咁，有個女仔走過嚟，你同佢講我結咗婚嘅啦，咁樣會嚇親人咯。唔知喎，如果你問我結婚係對於一段關係嗰個意義或者咩，有少少似係我同你第一次去旅行，我同你第一次嚟睇日落，即係我同你一齊行到嚟呢一步，我哋個旅程啊，終於去到呢個位啦。咁然後相處模式可能其實一樣都係冇變，但係我覺得係對於兩個人嘅嗰個意義就係，哇，原來嚟到呢一步，即係其實你話社會比又好或者咩，我覺得呢啲真係附加。真正最有意義嘅係我哋終於
經歷咗咁多嘢，我哋結婚，即係結婚個意義其實就真係在於結婚，冇咁多附加嘅價值或者即係當然你話好 material 上面嘅咁一定點都有嘅，但係如果你話對於情感上嘅價值就係冇㗎，嚟到而家呢一步就等於表白一樣，我覺得有少少似，即係一齊咁要有表白，然後我哋行到嚟呢一步，我哋想將個關係再升華嘅時候，咁就係求婚嘅嗰個 moment 咯。咁然後係㗎，到最後可能都係平平淡淡或者點樣激情又好，經歷咗啲咩都好，可能最後分開，但係就係見證住嗰段關係而家係進入另一個階段嘅嗰個嘅一個儀式咯。係咪？我都諗緊，因為即係我同嗰個人係同表白好似，因為要傾呢個咧，我又喺度諗。其實嗰陣時真係同表白好似，因為嗰種感覺就係有結婚同冇結婚個感覺就好似你有表白同冇表白，即係你有對對方做男女朋友嗰種感覺，就係你咩都做晒，但係打死都唔叫對方做男女朋友。同埋你兩個明明就係一生一世，就打死都唔肯叫對方老公老婆。係啊，係就係有冇聽過，即係有冇睇過嗰個優秀大都會啊？即係迪士尼嗰套咧，佢裏邊個主角就係 Judy 啦，跟住就 Nick 啦，咁佢哋原本唔相識啦，跟住咧就係啦，咁就一齊經歷過好多嘢啦，跟住咧就但係冇一齊喎，準備但係咧即係迪士尼佢磨合啊，或者係嗰啲圖咧係成日都影佢哋攬埋一齊啊，甚至係成日迪士尼認佢哋係 CP 噶嘛？唔係佢唔認嘅就係跟住啲人就問咁，其實係咩關係啊？即係迪士尼從來都唔認嘅喎，話佢哋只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喎。係啊，迪士尼都唔認。係啊，跟住就衍生咗，迪士尼都承認呢種咁嘅 situationship 咯，即係俾啲細路嚟睇，咁佢哋會點樣睇咧？佢哋會唔會覺得同個女仔咁樣攬攬錫錫咁樣，可能之後覺得冇㗎？係啦，即係大家都係即係想試下啫，唔係男女朋友啦咁樣，即係會唔會呢種關係越嚟越成刻？我覺得有啲人 OK， 有啲人唔 OK， 所以覺得 OK 嗰啲人咪就係唔結婚嗰啲人咯。甚至乎結咗婚之後，實際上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呢樣嘢 OK 嘅，即係如果你既然咁大間咁嘅細路嘅公司都係咁嘅時候，以我所知，其實好多人係 OK 㗎，即係口講，但係到自己要面對，係啊，到自己真係要面對呢個被背叛嘅事實，因為被背叛其實唔係淨係真係被背叛，我係覺得係點都帶一啲自我否定。即係如果我足夠你優秀嘅話，點解佢會去揀嗰個人先？呢個係會有自我質疑嘅。係啊，咁但係其實你足夠你優秀都好，對方都係會揀第二個人。但係情感上你唔可能咁理智噶嘛，當刻你係會帶有一個好強烈被否定，包括係你嘅外在啦、你嘅性格啦，甚至乎我又覺得呢樣嘢好因人而異嘅喎。咁即係我係啊，因為我個人嚟講咧，即係我嘅分手經驗係我好即係嗰個叫點講咧，嗰個都叫做要因了解而分開嘅，可以咁講，性格不合啦，即係。喺分手之後傾完，我係完全明白點解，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完全明白啦，點解佢想分手，而我覺得我喺佢嗰度，係呢個唔係背叛，但係你會係咯，咁但係背叛就係另一樣嘢嚟嘅。因為當我哋嘅關係 close 到一個地步嘅時候咧，你口講話我哋點樣可以有個 commitment，我哋 open relationship 點都好，要對一個人進入咗自己生活到一個地步嘅時候冇佔有慾，我覺得係冇可能嘅一件事。even 係朋友，你都會有佔有慾咯。因為佢構成咗你嘅人生嘅一個部分。但係佔有慾要睇，我覺得 open relationship 個 key 就係要睇你個佔有慾 extend 到邊個位咯。係啊，但係咪就係口講你會話肉體定係精神定係咩咯？你個口講會話 OK 啦，大家各自各玩啦。咁但係去到有一個 moment 就係其實你冇你想象中咁放。因為我冇辦法，我冇呢個經驗，即係其實今日我咁樣講都係我都比較理論上，但係我可以想象到有個咁樣嘅 case 咯。理論上去討論嘅話，呢樣嘢就變咗真係好閒鋼線嘅。我覺得有好多嘢要傾得好清楚。你係冇意思喎，我覺得甚至乎。我覺得傾係有意思嘅喎，反而即係你要知道，即係因為你個前提就係自己唔夠了解自己，自己會對自己唔誠實啊嘛。係啊，我哋首先了解呢樣嘢先啦。我唔係到最後我真係面對，即係我可以同你傾100堂游水嘅理論，同埋我真係落水嘅時候，我面對咩反應係會完全唔同咯。係嘅，咁都冇辦法。其實你性格上係咁樣咧。即係你嘅性格令到你就算傾嚟都冇用，因為你都係會沉船噶啦。咁你係每個人嘅性格唔一樣啊嘛。即係我嘅性格，我傾好咗，話咗我唔會我哋係 SP 嚟嘅啫，咁就係 SP。我會用盡我嘅方法，即係如果我覺得我少少中意你嘅，咁我咪褪後咯，我咪唔約你咯。用呢啲方法去令到我哋維持 SP 嘅狀態噶嘛。咁但係有啲人性格就係我中意佢，跟住繼續沉落去，我唔會拉翻自己出嚟嘅。咁呢個係每一個人即係自己。點樣去做？點樣去處理？點樣去做呢樣嘢噶嘛？我可以理解嘅，即係我想講言行未必合一啦。好多時候傾最麻煩就係傾完咁，跟住話你又話唔沉嘅，你又話唔沉嘅，係啊，咁沉咗咁點啊？咁沉咗啦，咁點啊？你想我點啊？咁即係我真係夠話現實中最麻煩就係感情係冇得咁理性。
而最美麗亦都係最麻煩嘅地方就係佢唔係咁理性咯。所以你就要諗清楚，即係你開始嘅呢段關係係唔係真係愛情？我覺得係咩感情都好，到最後如果你問我嘅話，係尊重呢段關係咯。因為我無論幾想挽留或者我幾想消失都好，我要交代清楚我要點樣，係一定要你唔可以話我單方面咁，所以就冇完啦，完咗佢啦。咁樣係啊，要尊重呢段關係，要對呢段關係誠實坦白。即係喺一開始沉船嘅時候，你就要話俾人聽，我沉船嘅，即係對方會咁。咁佢 back 到頭先嘅 conclusion 就係，即係其實我而家對自己誠實同埋對對方誠實咯。係啊，係啦，喺我哋講你結婚之前嗰個 conclusion。